今日咧就嚟到Garden Centre 裏邊，咁咧見到原來佢都翻咗好多鐵線蓮嘅貨啊！咁佢咧，而且好多花咧都正在係開緊。眼前咧呢度有一朵啦，深紫色嘅。咁隔離咧亦都有一隻開咗嘅，俾大家睇下個名，隻叫 Bridgewater， 係個咁嘅色，花色，淺粉紅色嘅花色。咁呢隻咧，呢隻都係開咗嘅，睇下個咩名先。呢隻叫 Vicky 啊，顏色差唔多，白色嘅呢隻啊，咁自己睇下個名啦。佢有好大朵嘅呢隻，非常之大朵，就成手板咁大。咁再落嚟咧，呢隻淺紫色嘅，淺紫色嘅、淡紫色嘅都幾靚嘅。係啦，咁望下個名先嚇。咁你如果你話鍾意大花嘅咧，而家咧呢度有好多正在開放，而且睇到花嘅呢隻喺入邊嘅。係啦，咁佢隻花亦都係非常之大朵，好大朵，真係手板咁大。咁呢一盤咧就係我屋企種緊嗰盤啦，佢係細花嚟嘅，或者花比較細啲，不過佢開多咧都幾茂盛嘅開到。咁呢盤深紅色嘅，深紅色嘅呢盤應該係棗紅啦，比較深。你話紫紅都得嘅，咁佢都係中大花啦。同樣都係 Apips 呢隻，咁呢隻叫做自己讀一讀佢讀名啦，啲花名都幾難讀嘅有時。咁呢個中型花嚟都幾靚。而家 Garden Centre 咧，今次咧翻咗好多呢啲鐵線蓮啦。仲有呢一隻啲顏色比較特別，不過見唔到花。入邊都有啲4.99磅啦，呢隻亦都係未見到花啦。後邊都有一隻係，咁大家可以不妨望一望啲花名啦。如果有興趣嘅，亦都可以嚟 Garden Centre 去睇一睇。咁正值咧，翻到嚟呢一浸花咧，應該係新翻貨嘅。咁咧呢度都係成棚啦。係啊，有好多都，因為而家去睇花，實際上係會睇到佢真正嘅顏色同埋個花嘅 size 啊。咁變咗你去買花嘅時候就唔使估下啦。咁當然啦，呢一浸花而家春天開，佢有可能係第一組別嘅花嚟嘅，佢都好早開。又或者佢哋喺佢個 greenhouse 裏邊催谷佢，令到佢開花。咁所以暫時我就都判斷唔到佢究竟佢係 Group 1定係 Group 2啦。如果係 Group 2咧，佢係吹到佢早開，咁有可能咧佢會嚟第二浸花，咁就應該就係 Group 2啦。好啦，咁大家有興趣睇下鐵線蓮嘅花嘅品種花名咧，你都可以嚟呢度望一望啦。買唔買啊？咁就睇下你認為呢個價錢抵唔抵咯。咁我自己就唔會買，咁我即係睇咗個花名，睇下有冇機會喺第二笪地方睇啲細嘅苗，自己養大佢好啲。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拜拜。